講到係咁樣劇中入邊啦，咁個電影中入邊爸爸蛋哥同埋女 Lorraine，咁呢一個梁寬同呢個8歲就已經見唔到嘅女兒啦，嗰個感情會係點樣樣嘅咧？喺個劇入邊，嗰個情感線、嗰個父女線係會點樣行嘅咧？我一開門就見到佢望住我胸，就心諗呢個爹哋咁嘅，係個鏡頭啫。係咯，一開頭個鏡頭睄咗我胸度，女咁嘅，個爹哋咁嘅。嗯，係咯，即喺個爸爸係你仲要係即係一個女翻嚟，然之後即係同你身邊嗰個女朋友係一樣咁嘅身材，仲要好，即係你突然間點去應付咧？你點樣去接受呢件事咧？一個男人，咁佢係男人嚟，突然間覺得好 heavy 啊！即係一個陌生嘅女仔，佢係你個女。但係8歲同21歲真係你要諗下，你諗下你自己8歲係同而家係咪好唔同啊？梗係好唔如果一同啦！樣都嚇死人啦！點樣咧？即係我就想寫呢樣嘢，咁所以就即係我一定要 cast 一個即係靚女不在話下都要好身材。咁呢個梗係非女令莫屬啦。到有多啲嘅煙劇或者多啲嘅刺激對於啲小朋友。咁放翻 Lorraine 啦，咁其實 Lorraine今次係調完選美之後咧，應該係第一次參與電影拍攝係咪啊？咁今次一嚟就做一個咁靚咁可愛嘅蛋哥嘅女兒啦，咁自己有咩感覺咧？小男人周記係一個好有口碑嘅電影嚟嘅，咁我都好。你有冇睇過先？我有睇過嘅，我係有睇過嘅，冇咁望住我有睇過㗎。我信你啊，我望住你啫嘛。我有杯水喺 Instagram，你跌咗落杯雪糕度㗎。跌咗落杯雪糕度。嗰陣時跌咗落船，我用杯雪糕兜咗佢影咗張相。哦，話真係有做到功課㗎喎 Lorraine。咁我好擔心我做得唔好，結果我做得好唔好，其實我自己都未睇嘅依家。做得唔好啊，咁啊大鑊啦，爹哋點算啊？但係因為你係即係個梁寬嘅女咧，即係女做乜嘢嘢都係 OK，都係 OK 嘅係嘛？佢其實做得好。點解我咁講咧？俾我加一句咧，因為呢個戲首先係港產片，我一定要拍一個港產片啊！即係小男人周記本身有一個港產片，你唔能夠突然間揾咗一個講國語對白嘅女嚟合拍咁開，就係港產片。咁我想自己重溫翻我哋80年代拍戲嘅時候嗰種氣氛，我想享受翻呢個港產片。會係點樣咧？其實仔細啲講，80年代嗰個拍電影嘅時候嗰個氣氛，就係所有人係大家一齊去為我一件事去不計日夜咁去衝啊去殺啊，然之後喺好短嘅時間之內去完成。因為我港產片其實個 budget 係有限，日子係如果唔係計唔到數。咁我覺得嗰廿幾日嘅時間，我自己要自導自演已經唔係一件事，仲有一個新人喺我身邊，而且有好多嘅感情戲喺佢身上發生，即係又要同我有感情戲啊，要同阿周秀娜有一啲嘅衝突戲啊，佢自己又有2場好 heavy 嘅阿媽嘅戲，哇！即係如果佢係稍有閃失，即係嗰啲得個身材就冇帶到腦嘅嗰種演員，我就死俾你睇，因為我得廿幾日，我 afford 唔俾佢 NG 3次，我 afford 唔俾嘅，即係因為我時間唔多。咁我知道我唔可以話佢 NG 到第4支嘅時候，喂咁點啊？喂冇時間啦，咁佢仲死，佢仲會驚，仲拍唔到。咁我需要好鎮定咁樣真係好似教佢。咁然之後佢真係信任咗呢個老豆，咁佢就俾咗一啲我認為都好合格嘅戲出嚟。呢個就係我今日真係俾到當中嘅一啲父女感情嘅點滴喺中間係咪？Lorraine覺得咧？因為本身我同我爹哋關係就係冇咁 close 嘅，咁呢部戲其實彌補咗我心中少少嘅遺憾嘅。咁同爹哋相處翻，我覺得呢位爹哋真係我嘅真爹哋，所以我每一次見到佢，喂爹哋，我呢排零用錢唔係好夠。哇！咁我就鼓勵佢自己努力啦。係啊，拍多啲戲咯，嚟緊係嘛？就可以再做多幾次女又好啦。係啊，好啊，非常之開心。呢個咧係完完全全係感受到咧戲中內外嘅一個父女嘅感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劇中入邊嘅戲中入邊嘅父女情到底係點樣發生？當中又有幾多有趣嘅事咧？大家就記住大年初一要入場睇啦！喺度咧先恭祝兩位嘅《小男人周記之3》吳家有喜，票房大賣。多謝。Thank you。